地契。做好一個攝影師嘅本分。喂，行雷啦，快啲啊！屌你飛機嚟！天子啊！因為農村人最多踢未撚見過飛機。大料啊！有大料，大料。飛龍嘅有啲飛龍，行佢飛龍在天啊！飛龍係咁係。行咯。行啦，唔好咁快啊，開頭先啊。喂，型啊！喂，有水壺啊！普通水壺，得啦，唔好理啦，唔係我哋得啦。一個灰色嘅水壺咯，以前我係用嗰隻㗎。因為你都係灰色，推返前面先。咁我點知會唔會係你哋啫？哇，乾地正。喂，俾多兩腳得啩？你咁樣追唔到佢哋。個掣有冇好啲啊？即係撳得多好啲啊！偷雞行捷徑。可以繼續嘅喎。水都唔俾人飲。喂，真係，有人仔。
好。咪得啊，咪諗得。喂，未得啊？未得啊？等埋。得。阿 Ken 真係好衰，唉，飲水都唔俾多10秒人。